係我間房啊，然之後我呢間房咧就坐喺度全木色嘅家私啦。唔好伸去手。係啊。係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呢個中大日遊嘅旅程。我哋而家行緊去商學院。你介紹自己咯，呢啲咩人嚟㗎？唔識喎。雙鏡頭。我哋而家往九樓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去九樓做乜嘢啊？去九樓。我唔知做乜嘢。我哋而家喺九樓。買嘢飲。咩嚟㗎？買嘢飲。呢度邊度嚟？咩學院啊？定乜鬼啊？呢個係我哋總部。總部。係醫院九樓咁樣 feel 啊！佢而家好似隻狗咁樣喺度追人。好衰啊！你係咪要去廁所？喂，好靚啊！你影嗰度啊，影嗰度啊，好靚。應該一個轉場。介紹下。介紹下。唔係你幫我咁樣撥過去啊，唔該。日夫科學大學。嗱，我哋個組長影緊相。係啊，有個波喺度，有個波，個波。人咧？咁嗰邊。呢個有袋啊！又有袋。攞個袋啊！你哋。我哋而家唔知啊，去緊嗰度。好唔專業喎呢個人。係啊，我冇做功課啊，呢個導遊。大家好，我哋而家去。導遊帶我哋去食嘢啊！呢個係免費㗎。過咗去先啦。價錢。導遊請啊！導遊請食包。導遊請食嘢。搞錯嘅。好，導遊。我哋而家去邊啊，導遊？我哋而家周圍行下咯，行嗰邊咯。好。好啊。行啦。好啊，行啦。導遊粟米喎。你想食啊？要導遊請啊？導遊請。我請燒賣咯。好啊。我 story 真係會爆，不過唔緊要，我願意犧牲。我今日幫佢拍 vlog 嘅葉安。我哋行啲小人啲。小玲真係乜都冇咯。係咯。你肯定我哋入去睇下，係咯，入去睇。我睇下咯。Unprofessional 導遊。我I人嚟㗎，我中意少啲人嘅。吹啦，你繼續吹啦。咁真係㗎。睇下有冇嗰啲咩 draw 架啊？係咯，我文學院都應該文學院啊，我睇嚟嘅好快。好啊。我哋去圖書館。唔該。咩？1、2、3。我哋而家導遊影相。咩事啊？導遊有啲害羞可能。導遊，我哋而家即係去邊話？你帶路啊？圖書館。係，我哋行啦。嚿石好靚。我哋穿過呢嚿石啦。鬼門關。好似過嗰啲水簾洞咁樣。係咯。No。唔該望翻鏡頭啊。Oh no。我覺得葉安簡直係呢個零死角。望住前面啲人。喂。係。喂。我哋而家去吸引。呢個係大學校史館。呢個係咁靚嘅。我哋而家喺圖書館，即係綠色嗰度，佢就會
點解藍色？Hello 各位，我哋而家去邊度啊？我哋而家返歸啦。嗯。我哋去埋拱洋希樂湖啫嘛。誒有錦鯉喎，嗰條係咪錦鯉嚟㗎？錦鯉收聲啦！踩唔踩得嘅草？係咯，喂，出翻嚟先。會俾人鬧喎，大佬。大學啲草係啦，嗱呢個咧認住呢個衰人。你等我踩爛嘅人。嚟，我哋嚟參觀呢個亭咯。不准毀壞公物啊，衰人！哎呀，你唔好阻住佢個讀嘅一人課啊！你嚟啊，我幫你影相。你唔可以跳落去嘅，請勿為意。過咗去先啦，過咗去先。我影完未啊？楊希，好，我哋呢度好有中國文化特色。誒，你入去啊！我入去好啊。接貴妃。係咯。其實莫 Sir 當年佢個碌都成個80年代咁樣。咩啊？你記唔記得佢有幅相係有個戴住副眼鏡，跟住之後有條圍。好柒嗰幅啊嘛。係啊，好。喂，我哋啲嘢唔出得街㗎喎。咁片㗎。係咯。係咪嚟㗎？唔係先知係咩嚟？係咪魚嚟㗎？嗰個係咪飯？唔係，係咪一啲嘢嚟㗎？可能啩。唔緊要啦，導遊繼續行啦。導遊，我想問下你哋今次有啲咩？係咪行嗰邊啊？我哋咪咁樣兜翻過嚟。好啊！今日真係好開心，我哋呢個中大嘅遊就已經結束啦。Good good good，啱啱，哇好！乜嘢啊？咦？呢個唔出得街喎。